亦都見到有人喺度賣緊紅色底褲啦，紅色底褲好啊，寓意啊褲啊嘛，最緊要買條紅火紅色底褲，75蚊一隻包湯，佢就喺呢架車仔上面劏埋隻雞㗎啦。佢話嗱，隻雞仲寫住係3.5到4.5斤。大家睇下呢一部分係咪？通常呢啲滑嘅魚咧都係多骨嘅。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我而家所在嘅位置係陳家祠廣場。咁啊，今晚咧就約咗個老婆過去龍津路嗰邊食飯。咁因為而家比較接近年尾啦嘛，咁啊，我哋去食餐飯，去食魚啊，魚咪寓意年年有餘啊嘛。咁啊，但係呢個鐘數咧都仲未夠鐘，咁啊，所以我就會喺龍津路啊，或者呢度附近咁漫無目的咁行下嘅。咁啊，因為而家都比較靠近年尾啦，附近一定會好熱鬧嘅。咁大家睇見我着咁多衫，係咪覺得呢條片會唔會係早前拍定，然之後而家放出嚟嘅呢？嗱，其實唔係嘅，我俾大家睇下。首先呢，呢個係手機，上邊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啦，寫住今日係1月27號，年25。咁然之後現時嘅天氣呢係21度，早幾日仲話降溫降成咁，唉，真係不得之了。不過大家有喺廣州住過嘅觀眾都可能知道，其實差唔多到過年嘅時候呢，佢係會有時會突然間變得好熱嘅。我仲記得早5-6年之前啦大年初一咁啊去探我外婆喎，咁啊坐公交車去啦，哇，熱到不得之了。咁天氣咁好，大家睇見啦呢個鐘數，嗰啲爸爸媽媽帶埋佢啲小朋友出嚟曬太陽啊，玩下咁幾開心啊！前邊呢個阿叔仲擔住棵桃花幾靚，前邊一定好熱鬧嘅。哇！喺通往龍津路上咧，亦都見到有人喺度賣緊紅色底褲啦，紅色底褲好啊，寓意啊褲啊嘛，最緊要買條紅火紅色底褲。咁我哋而家行緊呢條路咧，其實叫土興巷啊，我諗老廣州應該都唔會陌生啦吧？喺度一穿出去咧，就會去到龍津路噶啦。咁我未穿到出去，已經見到嗰度非常之熱鬧啊！咁喺路上咧，亦都見到不少呢啲小販喺度賣緊臘梅啦，係啊，臘梅啊，我認得。隔離呢度仲有賣緊嗰啲穗啊，全部都係我老婆教我嘅。嗱，前邊呢度咧就係賣緊桃花啦，呢阿叔又買棵靚桃花返屋企擺嘅，等我買8下幾錢一支先。聽唔到幾錢，呢度都有。始終都係問唔到幾錢嘅，不過唔緊要，前邊就係龍津路啦。哇，超級熱鬧！哇，仲有人擺隻雞喺度賣添，睇佢隻雞幾精神，企喺嗰度上邊，大家睇下。哇，嗰隻雞！吉祥魚啊喂，吉祥魚啊！屌，都冇貨嘅，得幾隻嘢？什麼4個冇貨？哇，嗱，就係呢度又賣緊雞啦，60蚊隻唔湯。75蚊一隻包湯，佢就喺呢架車仔上面劏埋隻雞嘅啦。佢話嗱，隻雞仲寫住係3.5到4.5斤，咁即係雞有3斤幾4斤啦。
哦，超級熱鬧啊！咁我而家所在嘅位置係龍津中路啦，我諗又係嗰句啦，喺廣州住過嘅觀眾應該都唔會陌生啦吧？前邊也有一檔喺度賣緊好多蓮花，哇，裝飾得幾靚，不過睇上去好似有啲係假嘅喎。哇！萬萬都諗唔到而家龍津路咁熱鬧啊！唔知有冇觀眾大家仲記得我曾經喺疫情最嚴重嘅時候，曾經嚟過龍津路揸車經過嘅，當時我都唔敢落街行。嗰部車呢，我喺呢條路呢係冇車嘅，而嚟到今日呢，千祈唔好揸車嚟嘅。咁喺我身後邊呢，呢條過去就係文昌路，而喺後邊有個交通燈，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啦？應該都唔記得㗎啦。曾經有一位觀眾咧就提醒過我喺呢度衝咗一盞紅燈嘅，嚟到依家實衝唔到紅燈啦，因為咁塞車係咪啊？呢嗱就係面前呢眼紅綠燈啦。當時咧我喺度衝咗紅綠燈喎，你知唔知點解？因為我睇唔到啊，應該係俾個電箱遮住咗吧？呢啲紅綠燈應該就換啦，即係掛高啲啊嘛，睇唔到點辦咧？係咪？好彩嗰日冇車啫，如果唔係撞親人，咁我真係唔知點樣收科啦。前邊呢度就係文昌路啦。我都唔記得係文昌北定文昌南啦，應該文昌北路嘅。喺前邊有一間銀記腸粉店，我都同大家嚟食過嘅。哇！而家仲記憶猶新，就好似啱琴日發生嘅事情咁。哇！咁嚟到呢度又同大家睇下樓價啦，不如左上角大河路獨棟私房150萬，哇！死啊！佢啲字咁細隻，我睇唔到幾多方喎。行近少少先，唔怕嘅。然之後中間嗰行上邊所謂第二個龍津西路155，哇！嗰啲字細隻到9層樓，佢喺4樓嘅。哇！我真係睇唔到有幾多方，我睇到啦，42方，即係圍到哇3萬幾蚊方喎。咁然之後仲有嗱左邊最左邊嗰行所謂第3個351富力新居。109方，咁即係都要3萬5蚊方。最左下角啦，讀埋最後呢個龍津東大天台288，3室2廳1衛。哇！呢個大喎，但係83個平方啫喎，288萬，咁即係圍到都係3萬零蚊一個方啦，都唔平喎。嗱，前面咧就係上次同大家嚟食過嘅銀記腸粉啦。我記得嗰條影片應該係我比較早開始涉獵拍攝飲食嘅影片嚟㗎。當時我喺餐廳裏邊咧係一個人食完嘢出嚟，咁我就行去龍津路啦，喺呢條路出嚟，仲喺前邊嗰幾個阿姨揀緊肉檔嗰度咧，遇到幾位黑人朋友，其實當時都有啲驚。咁之前咧我拍攝嗰集影片嘅時候，亦都同大家講過啊，呢個銀記係創始店。我細查嗰啲資料確實如此㗎，文昌北路345號。最起碼佢上邊寫住創始店3個字啊嘛。咁喺龍津市場隔離呢度又有一檔喺度賣緊啲揮春啊、福字嘅鋪頭，亦幾多市民喺度揀緊。咁個老婆仲未到，依家先啱過咗5點鐘，佢過緊嚟㗎啦。咁我哋都去龍津路嗰度行下，咁可能佢會唔會有啲嘢想買呢？等埋佢先。去到咁多人咁密集嘅地方，都係戴翻個口罩穩陣啲嚇。其實對上一次喺過年之前有咁濃郁過年嘅氣氛呢，都係疫情之前嗰個過年啊。然之後突然間去到年29定年28啊，咁嗰啲消息就開始滿天飛咯。最初梗係唔信㗎啦。然之後食團年飯嗰晚呢，我舅父拎咗50個口罩俾我，嗰50個口罩足足撐咗2個月。哇！呢度仲喺度賣緊豬肉喎，14蚊斤特價帶皮嘅。啱先嗰間鋪頭咧，好深印象㗎。其實喺好耐之前咧，我仲未係好熟練拍片，嗰啲手法仲唔係好熟練啦。其實我第一支 vlog 咧，就係喺嗰度買咗
一隻燒鵝髀去食嘅，好搞笑。而家諗翻轉頭嗰條片咧，都印象好深啊！但係其實節奏係一樣嘅，只不過好多手法未有咁成熟嘅啫。咁我哋就繼續行啦。都係同大家睇下熱鬧嘅啫，因為老婆未嚟咧，我係唔會買任何嘢嘅。前邊我仲記得有一檔牛筋腩好出名嘅，過去睄下先。就喺呢度啦，和味牛腩牛雜，好多年㗎啦，做咗。等我睄下幾錢先。原來牛雜40蚊斤，豬大腸58蚊斤。咁幾好喎，唔算太貴喎。呢度仲喺度買緊毛巾啊，梗係啦，過年前要換翻條靚毛巾㗎嘛，係咪？好似我嗰條都好耐未換喎，需唔需要買翻條咧？可能翻嚟好油。呢度呢檔平價快餐店，10蚊3個菜，疫情前都係10蚊3個菜，依家都係10蚊3個菜，所以人哋咪屹立不倒啦。連我外母咧幾年之前曾經嚟過呢度啊，佢都話點解龍津路呢度啲嘢可以賣得咁平咧？我外母係住喺滘口㗎，佢嗰啲食中村咧啲嘢係好平㗎嘛，但係佢都話龍津路呢度點解可以咁平？嗱，如果啱先14蚊嗰啲豬肉叫平啊，呢度仲不得之了，12蚊我稍微係睄到後邊仲寫住8蚊添。上邊瘦肉15蚊。慢慢行到嚟呢度又賣緊豬籠草啊！大家記唔記得早幾日之前芳村花卉市場豬籠草賣幾錢？等我睄下先。唔貴喎，26蚊一盤嘅喎，批發價都係24嘅咋。呢度擺滿燒臘，買定啲準備翻去過年拜神。我阿媽都會咁做嘅。咁喺度話我睇唔到幾錢斤啦，燒鵝50蚊斤。嗱，右邊清遠雞25蚊半隻，平喎。嗱，咁今晚咧我哋係會去呢個嘉華度食飯嘅。係啊，呢間嘢開咗好多年㗎啦，喺廣州。唔好問我點解啊嚇。其實即使我唔睇右下角嗰度寫住始創於1993年咧，我都知㗎啦。嘉華喎，係咪？但係呢個鐘數咧都仲未夠鐘嘅，都仲係啱過咗5點鐘嘅啫。老婆就仲未到喎，梗係等佢嚟咗，我哋先至入去啦。睇見餐廳唔算太大，等陣先。不過會唔會佢晏嗰頭搞到冇位嘅咧？唔好理佢啦，咁我哋繼續往前行下先。真係好熱鬧啊！嗱，譬如呢度市場嘅入口，通常我如果入龍津市場咧，我好多時候會選擇喺呢個入口入去㗎。依家就唔好入去住啦，你睇。前邊呢檔咧係好出名賣乾貨海味嘅。黃花膠啦230，又或者呢啲蠔豉仔啦70蚊斤，真係好熱鬧。嗱，呢邊就有白果賣喎，12蚊斤，唔貴喎，唔知個老婆都係會唔買啲咧？多咗真係2部咁大把啦，前邊祖樓米麵製品店，我講過9000幾次，咪話以前我曾經賣過豬腸粉嘅，咁有一段好長嘅時間我都係嚟呢度攞貨㗎。前邊個老細好似仲認得我喎，當時都唔知嚟攞咗幾多貨走啊！個老人家好勁啊，喺附近好多鋪都係佢嘅。嗱，對面有一間啦。我嗰次我攞貨攞到咧，跟住其實我個人唔係好中意喺度 show off 自己我有幾叻。事實上我攞豬腸粉攞到佢嗰袋粉咧包住掟落地下，我已經知道佢靚唔靚㗎咯。係啊。又或者前邊呢一間啦，其實都係一樣嘅，都係嚟攞貨。呢度咧就攞嗰啲乾麵會比較好啲嘅。至於啱先粗流嗰度咧，就係攞陳村粉啊、豬腸粉啊各種會比較好。咁越行越前邊就係五站記啦。去到五站記即係差唔多去到華貴路交界處，係啊。喺前邊呢度咧，其實我以前曾經喺度攞醬油㗎，係啊，佢散裝嗰種咯。
不過而家已經結咗業啦，冇繼續喺度賣啦。咁啊，反而前邊五站記我印象都好深啊！好多時候過到嚟呢度攞貨咧，都會入去啊食翻碗靚粥。好，咁啊唔好講咁多關於我自己嘅嘢啦嚇。哇！睇見對面係咪仲熱鬧咧？呢度一路過去就係東風路啦，咁啊荔灣路。我通常都係一啲講得唔好聽叫走鬼檔啦，喺度賣緊嘢嘅。又有盤吉啦，又有花啦，後邊仲有銀柳添。哇！呢度仲喺度賣緊菠蘿。呢度賣緊銀柳啊！阿姨話1蚊、10蚊一把，10蚊一把喎。咁佢啱先喺度講啊，大家可能聽唔清楚。佢話我賺你2蚊雞嘅啫，你而家去芳村人山人海。咁啱先個老婆咧打電話翻嚟講啊，係啊，佢又喺花卉市場裏邊啊，係人山人海。佢仲話：你真係好彩嘅啫，嗰日走咗去拍。哇！我見到前邊仲有人喺度寫大字喎，睇埋呢個就係呢個啦。我見到仲有一個小朋友喺度寫緊㗎，等我埋去睄下先。係喎，犀利喎！照到上面描一遍。現場寫嘅喎，唔係印好嗰種嘅喎。我唔知我鏡頭影出嚟，大家睇得清唔清楚啊？係真係人寫，而唔係印刷上去。春回大地，升高照加富有，呢幾好喎。要描来了，立起来，立起来，哎，他能知道笔画就不错了。好。哦，原來老師教完，咁妹妹就開始寫啦。哎，對了。真係犀利喎！這樣子。嗱，雖然妹妹未寫啊，但係我可以保證妹妹啲字係靚過我啲字。我啲字係肉酸到，有時候自己都認唔翻㗎咯。直接過來，不要彎啊！直接過來，直接過來，好，好，好，然後再往這邊過來。現學現賣呀！好，很棒。你立起來，你立起來，還要立起來，在這裡。哇，好靚喎！妹妹寫得。那個的第一個、第二個、第三個，它的感覺不一樣，那個變化也不一樣。你想不想寫？還是不想寫？不想寫了是吧？轉。哇！呢度冇咁多人，個妹妹幾勁啊！原來咧係咁㗎。老師喺度set 咗個檔口喺度教賣嗰啲現場即刻寫嘅字畫。咁然之後咧就俾錢老師教個妹妹自己寫。咁啊妹妹睇見啊寫得好好啊，真係仲好過我啲字，真係慚愧啊！咁然之後咧，我啱先聽到好似話收10幾蚊嘅，咁啊真係幾抵喎！叫我女過嚟試下啫，睇下佢畫唔畫得出一隻龜。咁啊，因為影片篇幅有限，如果要一盡錄嘅話咧，我諗一場直播3個鐘頭嗰種都講唔晒呢度嘅。老婆應該都差唔多到㗎啦，佢啱先未夠5點鐘俾電話我，依家已經係差唔多5點半。咁我哋就去餐廳裏邊坐住等佢出發。OK， 咁啊等咗半個鐘頭到，個老婆終於到啦。啱先我係5點半入嚟㗎，啱先入嚟嗰陣我仲諗過早嗰頭咧，而家成個餐廳坐滿人。如果而家入嚟嘅話咧，我諗唔使嚟㗎啦，又可以去食竹升麵㗎啦。好，咁今日咧我哋就會叫一條清蒸生坑鯇魚，48蚊一條嘅。咁啊嚟到呢度梗係會食魚㗎啦。另外咧，餐牌上邊呢度仲有一個叉燒，我喺入門口嘅時候咧已經俾佢吸引住㗎啦。咁喺魚腸之間咧，我哋糾結咗好耐，諗嚟諗去都係食個叉燒比較好嘅。咁然之後咧，主食我哋係會揀一個豉油黃炒麵啊，也就係25蚊一例嘅啫。
我哋第一個送上咗嚟嘅竟然係個炒麵，不過有啲肚餓，都無區啦嚇。快啲食啦！睇上去又幾靚喎炒麵。你喺呢度仲有少少煎窿嘅感覺，我最中意呢種炒麵。你第二味餸又嚟咗啦，就係呢個叉燒招牌菜，48蚊，老婆話似佢自己整喎。比我想象中冇咁燶，咁啊但係食咁燶都係唔好嘅。咁啊同埋見到佢哋都係肥瘦相間嘅，試下佢味再講啦。呢嚿叉燒唔係我想象中嗰種咁樣咧，黑掹掹有脆口嗰種，而係有少少似滷水嗰種，係咪叫滷水啊？係啦。好，嗱講下炒麵，我好中意佢呢個炒麵喎。其實近期咧，我哋食得炒牛河啊，或者伊麵會比較多嘅。咁個炒麵咧有少量嘅芽菜啦，有啲葱嘅，咁仲有少量嘅韭黃，而且咧大家睇下個底啊，係咪？功夫係咪好好咧？個師傅啱先同我講咧話，如果見到個碟底有油咧，唔收錢嘅喎。其實講笑嘅，係個餐牌上邊寫住嘅，再夾啲咧。我炒麵係真係冇油。真係幾好，有一陣少少嘅焦香味，即係食炒牛河咧嗰種焦香味，呢個真係好。咁我哋條魚就嚟咗啦，寓意咩啊？年年有餘啊嘛，摸上個碟咧仲好熱㗎。等咗幾耐嘅現蒸啊，梗係耐咗啦。嗱，但係呢啲魚咧，大家睇下呢一部分係咪？通常呢啲滑嘅魚咧都係多骨嘅，唔好問我點解知，老婆教嘅。試一嚿再講啊。呢個魚腩呢部分嘅骨少啲啦，係嘛？嗱，呢度骨少，後尾枕。哦，後尾枕，但係我呢度已經鋸開咗啦，就呢部分咧。OK， 咁我哋又食完飯出到嚟啦，最終埋單134蚊，我都唔知張單去咗邊啦，唔知攝咗喺邊個角落頭啦。不過我會將今日消費打喺屏幕上邊，各位觀眾就可以留意啦。咁啊出到嚟龍津路呢度仲見到哇，已經開始收緊檔咯喎。咁至於我正前方全部都係連吉，因為攝錄機拍得唔係太清晰，咁啊只能用個把口同大家講啦，全部都係連吉。仲多過喺芳村見到嗰啲嘅。好，咁我哋又行完龍津路，又食飽飽啦。果然龍津路呢度真係好熱鬧啊！嚇，同疫情之前真係冇得比嘅。咁啊，呢條影片出街嘅時候，應該已經好接近除夕啦。咁啊，我都祝大家啊身體健康，新年快樂。咁我哋約定你下集見啦，拜拜。